單位咧大概270尺，係一個一房單位嚟嘅。咁業主係一對年輕嘅夫婦，咁佢哋今次設計上面嘅主要要求咧就喺收納上面。其次咧，佢哋都有各自嘅收藏喜好，咁所以我哋喺設計上面咧都要幫佢哋分配翻佢哋嘅空間去擺放佢哋嘅物品。咁另外佢哋咧仲有2隻嘅貓貓，咁所以我哋喺單位上面咧都要設計翻一啲嘅活動空間俾貓貓去到玩樂。單位咧佢係一個新樓嚟嘅，發展商咧就已經送咗一啲例如櫥櫃啊，或者係一啲嘅雪櫃，都係以白色同埋灰色嚟為主。所以我喺設計單位嘅時候咧，都用咗一啲灰色同埋一啲白色大理石紋嘅設計，咁啊配合翻整體成個嘅風格。好似電視櫃嗰邊啦，今次嘅顏色我哋就用咗一隻奶茶灰嘅顏色。咁佢除咗喺灰色入邊咧，亦都會帶咗少少啡色，目的就係配合翻中間嘅一啲金屬嘅線條。因為屋主夫婦咧比較後生啲，咁所以喺整體設計入邊咧，我哋都做翻一啲現代啲嘅感覺出嚟。而呢個電視櫃咧，佢都有好多嘅功能。除咗上方咧有一個玻璃嘅展示櫃之外，咁電視機背嘅位置咧，咁其實打開之後入邊都有一個儲物嘅空間，咁入邊都可以放翻一啲嘅 router、遊戲機、電線之類嘅嘢，咁啊外邊就睇唔到啦。單位咧原本都比較狹長，咁所以我哋喺廚房同埋客廳之間咧就做咗一組嘅中島，咁啊分隔翻2個嘅空間。同時佢亦都係一個餐台嘅功能，咁佢有好多種嘅開合方式。如果係平時簡單食個早餐咧，咁就可以用中島嘅台面啦。如果多少少人需要擺多啲餸菜咧，咁我哋就可以將下面嘅餐台加長，咁拉出嚟用。咁成張台仲可以90度轉出嚟，再坐多啲人。而呢組嘅中島咧，亦都有好多嘅功能。咁例如佢一邊咧就俾業主做咗一個鞋櫃嘅功能。而另一邊咧，中島靠牆嘅下方位置咧，咁我哋都做咗一組嘅收納櫃。咁平時業主就可以趟出嚟，咁都可以收埋到好多嘢。我哋喺上面亦都做咗一組嘅展示櫃。咁一組展示櫃咧就會係男戶主用得多，佢主要就會擺一啲嘅機械人模型。咁所以喺設計上面咧，我哋就做咗一啲科幻啲嘅感覺。就例如用咗原子玻璃，咁咧佢就會有一種反射嘅感覺。櫃入邊我哋而家加咗一啲嘅變色燈帶，咁啊令到整體更加一個科幻嘅感覺。咁頭先都有講過啦，屋主有2隻嘅貓，所以喺客廳嘅位置咧，咁我哋都留白咗梳化背嘅牆身，咁啊幫業主裝咗一啲嘅貓架喺上面，咁令到貓貓咧可以喺上面走動嘅。因為女戶主咧都係中意一啲可愛啲嘅風格啦，咁所以我哋喺貓架嘅選擇上面咧，都揀咗一啲奶茶色，同埋可以配合翻整體空間嘅一啲特色造型嘅貓架。而梳化對面電視牆嘅下方位置咧，咁我哋都預留咗空間，咁俾業主擺翻個貓砂盤，咁同埋做咗一個懸空嘅設計，咁打理上面咧都會好方便嘅。中島嘅上方，我哋都揀咗一對雀仔造型嘅吊燈。咁呢個設計落靈感咧係嚟自於喺好多嘅卡通片入邊，咁貓貓咧都經常會同雀仔有一種嘅聯繫喺度，咁業主都好滿意。嚟到房間啦，呢度除咗係睡房之餘咧，亦都係全屋主要嘅收納空間。雖然佢嘅樓底就比較高，咁但係屋主咧佢都有啲嘅大型物品需要收納，唔適合去到做閣樓嘅設計。而我依家咧就幫佢設計成地台嘅設計，大型嘅行李，男業主咁佢有啲嘅模型盒咧，咁就可以收晒喺呢個地台入邊啦。
咁除此之外咧，呢張睡床亦都係一個油壓床嘅設計。咁如果佢升高咗之後咧，咁佢嘅儲物空間就好深㗎啦。咁原本發展商咧，佢哋都有一組嘅衣櫃，咁就係一組透明玻璃嘅衣櫃咧喺睡房入邊嘅。而佢嘅整體設計咧，就同我哋嘅整體風格就唔係太合適。咁所以喺今次咧，我哋就將佢成個櫃咧，咁就轉咗做木嘅設計，同樣都係用咗啲奶茶灰色嘅元素，配搭翻一啲金屬線條，咁就可以同客廳嘅電視櫃呼應翻。咁我哋喺側邊咧就做咗一個隱藏式嘅燙鏡設計。咁平時如果女戶主唔用嘅時候咧，咁佢就可以收埋。咁當佢要用嘅時候，一拉出嚟咧，咁仲會着燈添嘅。而梳妝台嘅隔離咧，咁我哋都設計咗兩格嘅空格。咁原本咧係諗住俾女業主可以放翻一啲嘅佢嘅化妝品啊，或者一啲收藏喜好喺入邊。咁但係依家咧睇嚟兩隻貓貓都好滿意呢個位置。房間嘅衣櫃咧，咁我哋都冇特登做到頂。咁啊，一嚟就想減低翻個壓迫感啦。二來咧，女業主都有一啲嘅收藏品，咁所以喺呢個衣櫃頂咧，我哋都做咗呢個燈槽，咁就可以做翻一個 display 嘅功能。